又話我今日嚟分享澳門人對內地人的看法。我真係啱啱好啊，即係我係澳門人啦，跟住喺個內地實習過啦，跟住都成日去香港啦。跟住咧，又喺台灣讀過書咧，啱啱好咧，兩岸四地嘅文化都接觸過啊嘛。我係真心實意覺得咧，兩岸四地嘅文化其實都好唔同噶。大家都講廣東話啊，但係咧，好似你咁樣，香港、澳門、廣州啊，又係大家都唔同嘅文化。我有啲覺得咧，澳門嘅文化係有啲係最模糊嘅，雖然都有在地性嘅。好似咧，你去廣州、香港啊，佢哋都好自豪自己嘅本土文化噶，所以咧就好容易咧融入佢哋兩邊嘅地方。內地人咧有個最重要嘅文化就係夠狼性啊，即係真係好狼。我唔知係咪人多啊，爭資源啦，總之係超級狼，係極級努力爭取啊，光明正大爭取啊，夠膽爭取啊。呢點咧就同香港咧係有少少似嘅。香港冇大陸嗰種咁狼，但係香港咧又係嗰啲分秒必爭啊嘛，即係總之咧又係愛競爭嗰啲競爭心態。相對咧澳門咧可能真係悠閒城市啊，真心咧啲人咧係都比較咧係 hea 地嘅。我超記得以前細個咧，好似話有個澳門人咧去咗大陸讀書啊嘛，佢喺大陸咧係最差㗎，跟住翻嚟澳門咧係變第一咯，咁嘅差距咯，同埋啲數學功力啊。好似以前睇嗰啲紀錄片咧，內地人啊去咗美國、去咗外國讀書啊，第一變學霸，第二就係數學都變全班第一啦嘛。內地嗰啲咧又係極愛錢，呢點咧我覺得咧真係同香港好似嘅，但係內地咧個愛錢程度咧係更加比香港人係更愛啊！真係超級中意賺錢啊，諗盡方法賺錢啊，諗盡方法咁樣揾錢啊！即係香港嗰種工作狂咧，一嚟係公司嘅制度，二嚟咧就可能咧佢係真心實意咁樣做嘢啊，揾工啊。係咧內地嗰種睇嗰啲坊間影片啊，內地嗰啲老闆咧會係咁講話留低啊，唔走啊。依個咧就係好員工啊嘛，跟住之後就係年齡問題。年齡問題咧，依個我係真係有啲嚇親嘅，覺得好似澳門係冇咩年齡問題嘅，台灣係最冇年齡問題嘅，啲女性就業問題啊都係冇嘅。我發覺咧內地咧睇佢嗰啲資訊文化咧，社會嗰啲網絡氛圍啊，再加上紀錄片啊、新聞啊，都全部充斥住咧內地好似話咩過咗35，人又唔請你，跟住咧又話你貶值啊，跟住女仔啊更慘啦，就話你一定要生仔啊、結婚啊，如果唔係你係大剩女啊。但係佢台灣嗰啲咧係冇咩年齡歧視問題，同埋冇咩女性嘅就業歧視問題啊。外國都唔會咁樣啊。同好多嗰啲內地人咧交談咧，真係發現咧嗰個係真係話好羨慕港澳嘅工資啊。上海、北京嗰啲咧，其實佢哋工資都好高咯，又或者可能都同我哋港澳係差唔多咯。有啲覺得以後啊，應該港澳嘅工資咧會變低咯，不同嘅環境發展啊。我覺得會咁樣咯。同埋咧，好似話內地有一種好強大嘅雙親文化，我未感受過嘅。我有特登咧嗰陣時去嗰啲咧旅行啊，去過成都啊、重慶啊，跟住啱啱好經過成都嗰啲公園咧，我有特登去 𥄫 下嘅，即係見識下呢啲咁嘅雙親文化。我見內地真係好盛行呢種雙親文化咯，但係慘嘅就係咧，佢嘅雙親文化咧，嗰啲提出雙親嘅全部係父母方咯，即係唔係佢哋自己個人嗰啲細路啊，自己提出嘅雙親咯，全部都係喺啲阿爸阿媽幫啲仔女去登報啊雙親咯。我覺得呢點有啲就係得意啊。跟住我覺得內地人比較成熟，即係佢哋就算係大個定係細個，唔止係樣子比較成熟，但係佢哋啲人都比較老成咯。我唔知係咪因為地方大啊，經歷嗰啲社會咧，嗰啲經歷層面多啊，所以咧個人咧都容易比較成熟同早熟。好多人咧係細個咧就出嚟做嘢㗎啦，就未夠18歲都已經係出嚟做嘢啊、打工啊、揾食啊。但我發覺好似內地咧有一種好興嘅留守兒童文化，佢哋咧就係啲父母要出去打工啊，跟住留住嗰啲仔女啊，俾奶奶啊、公公養啊。內地人真係超爆努力，絕對有努力呢個字，個個都好勤力，呢個係事實啊！中華民族嘅人咧，真係黃種人啊，個個咧就都係超爆努力嘅，即係慌死 hea 一 hea 咧，自己個內心都唔平衡咁樣咧。跟住個人衞生
個內地嘅文化咧，我唔知男仔啦，但係女仔嘅話咧，佢有馬桶同埋嗰啲端廁噶嘛。我發覺內地嗰啲人啊，係就算啲商場有馬桶咧，佢哋都選擇用端廁咯。反而我端廁咧真係用唔慣咯。內地人係比較中意用端廁，我中意比較用馬桶咯。佢哋連自己屋企都會係端廁咯，所以就係有啲嚇親我咯。係呢點又係文化嘅衝擊啊！排隊打尖，有啲會排隊打尖嘅，跟住講嘢聲大，再加上咧佢哋睇電話咧嗰啲視頻聲啊，真係唔會理你㗎，就係嗰啲視頻聲啊，有幾大啊放幾大啊，唔會話你周圍人咁樣嘅。同埋二手煙，我發覺咧我去咁多地方旅行咧，真係個個地方啲人都係食二手煙啊！救命啊！我呢啲咧好驚煙味嘅人咧，次次都要被逼咁樣吸。行路啦，跟住餐廳啦，全部都真係咁樣食㗎。我太狼啦，太狼啦！唔怪得嗰個煙稅咧係全中國排第一名啦，真係屌啊！我諗到嘅再分享，拜拜。